係，hello，咁啊各位大家好啊！咁我哋好開心咧，有我哋家教會嘅主席、副主席委員咧，一齊咧幫我哋咧去做今日嘅司儀啦。咁相信今日大家咧都應該獲益良多。不過咧，你見到一個咁功能豐富嘅 app 咧，其實咧就應該感覺咧都少少時間探索下喎，係嘛？好啦，不如我呢個時候咧就想請咧我哋家教會主席阿 Yan 咧講講先啦，好嘛？咁你最想推介俾家長用啲咩啊？其實咧，好多家長咧都未必真係識得打字啦。咁其實佢裏邊有一個功能咧，就係可以有我哋一啲已經擺咗落去嘅字句咧。其實你撳個掣咧，就已經可以將嗰句説話、一句鼓勵嘅説話送俾小朋友㗎啦，喺 WhatsApp。咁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幾好嘅 function 啦，係啦。咁我好極力推薦俾大家嘅。好，咁大家記得試下咯喎。咁咧即係 send 一啲鼓勵嘅説話咧，俾你嘅仔女，永遠咧都係家庭親子關係嘅潤滑劑啊！好啦，馮 Sir 又可唔可以講下咧？即係你覺得呢個 app 裏邊你自己有啲咩地方你覺得可以推介俾家長㗎？我欣賞佢呢，就係其實佢隔一段時間呢，佢會 pop up 一個信息出嚟嘅。咁個信息可能會係提你已經用咗漏手機咯喎，其實你應該放低落嚟。又或者 pop 一句呢，就係用聖經嘅一啲金句去提你啊，要愛惜光陰啊，你所專注定睛嘅應該係咩地方啊咁樣。咁其實講真，好多時我係見到家庭入邊呢嗰啲親子衝突都係因為上網嘅問題，有時甚至乎係個媽咪就催個小朋友，喂，你上咗好耐網咯喎咁樣。咁其實我哋見到其實好多時呢啲衝突都係唔值得嘅。分分鐘而家個 Apps 就擔當咗一個功能，佢一彈出嚟就提個小朋友，哇係喎，可能真係要專注喺其他地方喎，係喎，我都已經用咗一段時間咯喎。咁其實個 Apps 做到嘅嘢就唔需要就直接由家長大家衝突去產生呢一個問題咯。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其實分分鐘亦都係扭轉咗一啲家庭衝突嘅一啲源頭減少咗嘅。咁同埋係改善咗個親子關係。非常好，咁咧我哋希望咧即係家長咧可以多啲考慮試下用下裏邊唔同嘅功能喎。咁阿蘇，咁你咧就都可唔可以話俾我哋知你自己有咩推介俾我哋嘅家長咧？特別推介咧就係去鼓勵啦，因為其實咧我哋咧有時都好難咧願意去自己親口咧同小朋友去講啲鼓勵嘅説話。我相信唔係個個家長都願意去同佢講話我愛你啊，或者可能去同佢講就係我覺得已經做得好好啦咁樣。所以咧我覺得有呢一個嘅功能咧，其實都係有一個界面咧，令到家長同埋小朋友個親子嘅距離可以拉近啊。同埋其實佢裡面咧都有啲嘅靈修嘅日程啊，同埋啲即係每一個時間表嘅規劃咧，都係令到你同個小朋友嗰個關係咧更加去貼近。大家可以去一齊同步，例如好似一個暑假咁樣，其實咁多時間可以同佢親子嘅關係咧，你可以同佢一齊去 plan 下我哋計劃一啲嘅日程啊，或者我哋計劃我哋不如做啲乜嘢，或者去旅行都可以一齊同佢計劃下傾下，咁以至佢唔使真係可以沉迷手機，或者咁多時間擺喺一啲嘅網絡上面，咁令至你更加容易去同佢溝通咁樣。好，咁啊多謝大家先。咁大家都喺通告都見到啦，就喺個即係家長裏邊去鼓勵學生參加咁。鼓勵完咧，都學生要用先有用喎。嗱，咁我前兩期咧，我哋都有啲頒獎啦。咁稍後咧，我哋希望呢一期咧更加多嘅學生咧，佢自己受益，佢覺得有用幫到佢，亦都可以獲到獎喎。咁所以咧，家教會咧就希望可以對學生啦同埋家長咧有一個支援喺裏邊。最後我講多一件事咧，係等大家留意嘅。如果大家咧希望可以 join 我哋嘅實體活動，喺通告裏邊有2個實體活動，一個社工搞啦，一個馮 Sir 同我哋做統籌等等咧都可以參加，咁我就唔再作介紹。第二個推薦呢，就係呢個 app 呢，我哋設計出嚟呢係其實都幾豐富嘅，裏邊有好多我哋精選嘅 YouTube，針對住唔同家庭嘅情況。如果你覺得某一個類型係有興趣，你 click 嚟睇下，我相信呢都可能會有啲用喎。咁希望呢，即係我哋呢一個嘅小由即係用 AI 整出嚟嘅一個小平台呢，小 app 呢，可以祝福到大家。咁呢個係我哋 PTA 最大嘅願望。多謝大家。